家好，今次係同我表姐去上海玩4日3夜。呢排好興高鐵遊，不過呢，我表姐就 prefer 搭飛機，所以我哋乘坐上海東方航空，上晝9點55分起飛，下晝12點35分抵達上海浦東機場。一出機場呢，就見到的士站，所以我哋即刻上咗車。其實應該叫網約車會平啲嘅，不過呢，我哋就唔想等啦。沿途呢都落大雨啊，希望晏啲會細啲雨啦。大概9個字車程就去到我哋今次入住嘅酒店上海洋子飯店。我揀呢間酒店，因為我中意佢嘅裝修有老上海風情。而演唱《玫瑰玫瑰我愛你》呢一首歌嘅歌手姚莉，當年就係洋子舞廳嘅常駐演唱，所以大堂都用咗呢一首歌嘅曲譜做裝飾。呢間酒店喺2009年翻新過，所以懷舊得嚟佢都幾新淨。我哋入住嘅係雙床房，都幾寬敞㗎，尤其是係個浴室，有2個洗面盤，有淋浴室。最驚喜係廁所有免治馬桶，仲有個好大嘅浴缸添。入住當日呢係有送個果盤俾我哋嘅。而我訂嗰個方案呢，係包含埋每日 refill 嘅 mini bar。呢間酒店嘅地理位置都唔錯，斜對面呢就係人民廣場地鐵站，然後行幾分鐘就會去到南京步行街。我哋見呢間沈大城門口有好多人排隊，所以入咗嚟避雨，順便食下嘢。叫咗份醬爆豬肝，都幾好食嘅，22蚊。仲嗌咗一籠純蟹粉小籠包，99蚊5隻。第一次嚟上海，唔知呢個物價係咪正常，所以我哋就嗌咗。不過蟹粉就好似唔係算好多。仲嗌咗一籠鮮肉小籠包，25蚊5隻。不過佢啲肉呢好似有醃過咁樣嘅，同我以前食過嘅小籠包就唔係好一樣。之後發現原來呢間店最出名嘅係佢門口嘅糕點。所以其實冇乜人食佢嘅小籠包嘅。食完呢就仲落緊雨，咁唯有行下手信店啦。真係周圍都係賣緊白兔糖啊！呢啲小店嘅白兔糖呢就比專門店平少少，不過就冇咁多口味，同埋包裝冇咁靚咯。呢個就係永安百貨，不過落住大雨，我哋都影唔到相啊！成條南京路步行街呢係有1200米咁長嘅。如果天氣好，我諗可以花半日時間喺度行街。今日唯一令我停低嘅係呢個龍井雪糕。龍井都係綠茶嘅咩？跟住我哋就行咗去聖三一堂，係唔可以入去參觀嘅。我哋就喺外邊影咗幾張相，就搭車去食晚餐啦。晚餐我預訂咗呢間仁和館，係米芝蓮1星嘅上海傳統本幫菜。佢入邊嘅裝修都好有特色㗎，好似搭咗時光機咁。而佢最出名呢，就係蟹粉撈飯同埋醉蟹。另外我哋叫咗燻魚同埋一碟菜。落單嘅時候，店員有強調同我哋講蟹同埋燻魚都係偏甜嘅菜，講返我哋冇問題，先幫我哋落單。呢碟燻魚超好味啊，成碟俾我食晒咁滯。佢唔會醃到腍白白，外層勁脆，好甜好入味啊！但如果唔食甜餸嘅人，應該就唔係好啱食呢味餸啦。呢個熟醉蟹呢都係甜嘅，但有少少酒味。超級多蟹膏喎，好抵食。跟住就到蟹粉撈飯，我哋叫呢個呢係1至2人份量，估唔到係咁大份嘅。影完相之後呢，店員就會幫我哋撈勻。我見佢有加少少醋嘅。撈完之後呢，成個飯係好結身，個口感係有少少似生雞蛋撈飯。謝謝。的確係真材實料嘅。但係我個人就唔中意佢嘅口感啦，食起上嚟呢仲幾漏下。我建議如果4個人嚟食，叫2人份量就啱啱好啦。The next day，
我網上見呢間酒店嘅早餐評價唔錯，所以我哋預訂咗早餐。果然冇令我失望，早餐竟然有甜品，仲要款式都唔少。熱食就更多選擇啦，有鹹豆漿、煎餃子、小籠包。健康嘅選擇都有蒸番薯，中式包都有幾款㗎。呢個糕呢好煙韌啊，我日日都有食。跟住就有上海風味嘅配菜，仲可以 order 麵同埋雲吞。食飽就出發去今日第一個景點豫園。喺人民廣場站搭一個站去大世界，再轉14號線搭多一個站就到豫園啦。豫園站嘅裝修好靚啊，採用流線型嘅設計。喺7號出口出站，過對面馬路就到啦。經過一堆金鋪之後，就嚟到呢個2號入口。入到去呢，就係好多賣手信同埋嘢食嘅鋪頭。呢邊呢，我就冇乜做到資料搜集，所以見到咩就睇咩啦。有個巧克力博物館，好似都幾得意。佢啲動物係用朱古力做嘅，不過呢，實在太嘈啦。咁就再繼續行啦。呢條街呢，就有好多賣手工藝嘅，有剪紙啦，同埋麵粉公仔。可以剪到張全家福都幾犀利喎！喺咁古色古香嘅建築下邊，有金色招牌嘅 Häagen-Dazs 都幾特別。終於行到嚟九曲橋啦，不過成條橋都企滿晒遊客，所以我哋就冇上去影相啦。呢間南翔饅頭店好似好出名，我本身想試佢個灌湯包嘅，不過店員呢竟然叫我哋唔好買喎，話小籠包好食啲。佢即叫即整嘅，等咗大概5分鐘，賣相唔錯，味道都好接近我喺香港食到嘅味道。食完嘢就梗係要買嘢飲啦。試咗呢間鋪頭嘅果汁，物有所值啊！老闆仲係廣州人，可以講廣東話㗎。跟住我表姐就入咗去 Pop Mart 幫佢朋友買嘢，不過大部分都冇貨啊，結果只係買咗2個公仔啫。城隍廟我哋就冇入到去參觀，旁邊有一間賣糕點嘅鋪頭。上海嘅糕點種類真係好多啊！對面呢，我估係城隍廟廣場，不過就維修緊，所以我哋就 call 車去外灘。本身尋晚係 plan 咗嚟外灘呢度影相，不過落大雨，所以冇嚟到。好在而家中午嚟呢度散步都幾舒服。外灘觀景台嘅對面就係南京步行街嘅盡頭。呢度有一個著名嘅地標和平飯店。唔係住客都可以入去參觀嘅，佢嘅爵士酒吧都好出名㗎。由於時間尚早，我哋決定沿住步行街行返去酒店，因為尋日落雨，其實都冇乜點行到。終於俾我見到大白兔專門店，門口啲兔仔好吸引，我諗個個經過都會入去望下。細個淨係食過原味嘅白兔糖，估唔到佢會發展成咁樣，仲有大白兔雪條，呢度真係唔知有幾多種口味啦，榴蓮同埋芥末味都有啊！連護膚品都出埋，有 hand cream 同埋潤唇膏，唔知係咪因為今日係星期六呢，感覺特別熱鬧。俾呢間鋪頭嘅佈置吸引咗，佢俾人免費入去影相打卡啊！原來呢間鋪呢係食上海菜嘅，佢成功咗啦，吸引咗我入去試下佢嘅蟹黃麵。我呢就中意食蟹黃麵多過食撈飯啦。
因為乾身啲，感覺個味道都出啲啊。仲叫咗個糖水，紅豆外面包咗一層爆珠，都幾得意。跟住我哋就返咗酒店附近按摩，不過嗰間麻麻地，所以就唔介紹啦。跟住就係我成個旅程最期待嘅環節——宮宴。呢度可以沉浸式咁樣體驗古代宮廷宴會。嚟食飯嘅人呢，可以換宮廷服，幻想自己係達官貴人同皇上一齊食飯。佢有午宴同埋晚宴嘅，內容基本上係一樣，價錢就相差100蚊。但係我預訂嘅時候已經冇晒午宴啦，咁唯有食晚宴啦。職員話前面啱啱入咗一團旅行團，要等大概1個鐘先到我哋換衫，所以就帶我哋入席先。這個吧。好，咁就飲下茶先啦。佢用打火機，有少少出氣添。呢度嘅排場比我想象中更加誇張啊！陣間有100幾人一齊食飯，不過都好難預約座位㗎。我同表姐要分開坐啊。等咗40分鐘之後，職員話實在因為太多人啦，所以帶我哋去包廂換衫。我哋就搭 lift 落咗地下嘅包廂換衫。入到去首先揀衫，職員都會幫你揀嘅，所以好快就決定到。換好衫就坐低梳頭，塞咗勁多個假髮入去啊，不過都唔算好重嘅。搞掂就可以周圍影相啦。晚宴7點鐘先開始。影完相返到位，已經上咗前菜啦，好好食喎。不過個點心就唔係好啱我口味，有啲太酸。我前面嗰排就係 VIP 區，服務上呢，我覺得係有少少分別嘅。睇表演影相又係最近啦，同埋淨係 VIP 區呢先係演員斟酒。不過呢，有錢都 book 唔到啊！今日呢場嘅 VIP 區全部俾一個旅行團包起咗。呢個係今晚嘅菜單，期待一下先。呢個開場表演都幾長下㗎，一啲都唔馬虎。成個晚宴大概係食2個鐘，每一道菜上菜之前都會用一個表演嚟介紹嗰個食材。一日母病，劉安將豆磨粉。除咗演員表演，碟上面都會有投影。而家係介紹緊陣間上菜嘅豆腐湯。宮宴將其與當日空運至今的淮南豆腐配伍。VIP 區嘅上菜呢，都係表演嘅一部分，跟住就會開燈到其他區上菜。金華火腿豆腐湯請慢用，小心下面燙哦。來，戀人金華火腿豆腐湯請慢用，小心下面燙。食咗一個湯3道餸之後，有一段好長嘅表演，跟住先到麵食同埋甜品。整體嚟講呢，食物嘅質素比我預期中好好多，同埋份量都好足夠，我直頭食唔晒添啊！食完就快啲去換衫啦。今朝照舊喺酒店食早餐，然後就開展文青1日遊，由武康路嘅武康大樓開始。一到埗就有攝影師留我哋影相，所以冇拍到片。
咁佢的確影得好過我自己影嘅。影完相行前少少就遇到一個市集，攤檔賣嘅手作都幾有特色。呢一檔係用零件砌成飾物，可以頸鏈同埋鎖匙扣兩用。中意儲襟章嘅人嚟到呢一檔一定好興奮啊！武康路以前係上海嘅高級住宅區，所以保留咗好多歐陸風情嘅歷史建築。除咗參觀名人故居，成條路都有好多 coffee shop、服裝店同埋餐廳。路嘅兩旁種滿咗梧桐樹，喺樹蔭下散步真係好寫意。我哋俾呢間店嘅 poster 吸引咗，係茅台雪糕喎，一定要試下啦。其實我哋都冇飲過茅台，根本唔知茅台係咩味。個雪糕一食落去係朱古力味，然後就慢慢有少少酒味湧上嚟。我哋之後再試埋茅台咖啡，頭兩啖呢都淨係飲到咖啡味，跟住呢條脷就開始有少少麻痹嘅感覺啦。我推薦呢間鋪頭俾大家，佢連個 menu 都好有創意噶。我哋經安福路行咗大概20零分鐘就去到靜安寺，離遠已經見到金色嘅塔頂啦，地圖都唔使睇啊，行上天橋影相就睇得最清楚，成組建築都好金碧輝煌。去到門口就可以掃二維碼買飛，不過原來冇內地電話係買唔到嘅，所以遊客呢喺右手邊直接入去買飛就得㗎啦。一入到去就見到有好多人上香同埋投幣祈福，正前方上樓梯就係靜安寺嘅主殿，入邊有一座3.9米高嘅釋迦牟尼佛像，現場睇真係幾壯觀㗎，牆上面嘅雕刻都好精緻。其實靜安寺係一座歷史悠久嘅佛寺，應該係好值得參觀嘅。可惜我買完飛入到去嘅感覺係揾唔到任何指示同埋介紹，所以只能走馬看花咁樣行完一圈就出返嚟啦。如果想去靜安寺嘅朋友，我建議事先上網做下資料搜集先。寺廟樓下商店林立，令我覺得好有違和感。經濟同傳統又應該點樣取捨呢？跟住我哋去到星巴克臻選烘焙工房，上海分店喺2017年開業嘅時候係全球最大嘅星巴克分店，佔地3萬平方尺。一入到去就人山人海啦，未睇咖啡就俾呢啲周邊商品吸引住啦。話到明烘焙工房就梗係會喺度烘豆啦，呢度有5款咖啡豆，有一款係上海專屬嘅咖啡，呢度先有得賣㗎。這款是我們上海就喝的。烘焙好嘅咖啡豆呢，就會經呢啲管道傳送到去吧台。除咗烘焙咖啡，呢度仲有烘焙披薩同埋麵包，不過價格就稍為昂貴啦。呢個吧台真係好特別啊，可以近距離咁樣欣賞咖啡師沖咖啡，係普通 Starbucks 冇嘅體驗。我同表姐呢，就點咗呢個 set 一齊 share。可以試晒3款咖啡。距離晚餐仲有啲時間，所以喺附近揾咗間按摩店。呢間價錢合理，環境乾淨寬敞，按完仲有糖水飲添。飲緊糖水嘅時候，我已經打開大眾點評取號，準備今晚嘅晚餐。但真係震驚了我啊！竟然要等200幾張台，只係5點鐘啫喎。咁就唯有散下步先啦。按摩店樓下呢條街都幾靚。上海真係隨處都係活化咗嘅歷史建築，令人感覺呢一個城市好有朝氣。天色已漸沉，我哋決定去鋪頭門口坐低等。有自助飲品吧，但係都等到有啲絕望。7點幾仲有100幾張台，唔通真係要放棄？因為我哋今晚仲想去遊船睇夜景。同職員溝通咗之後，佢俾咗一張人哋唔要嘅籌號我。沒有空獎。排隊超過2個鐘嘅客人可以參加抽獎，
真係唔知係咪應該要開心。好彩，等多20分鐘左右就可以入座啦。如果用返我原本嘅籌號，應該就要食飯同埋遊船2揀1。等咗咁耐，好期待食佢嘅烤鴨啊！叫咗一壺菊花茶，但原來我哋頭先抽獎嘅獎品呢係飲品。呢碟豆苗係勁好味㗎，一定要食啊！炸醬麵呢就唔係好啱我口味，但係嚟到都要試下嘅，價錢又唔貴。呢個就係我期待已久嘅烤鴨啦！佢啲鴨餅有火暖住㗎喎，就唔怕食到後面會凍晒。個鴨皮好脆，有肥膏，但係食落去唔漏，肉質都好鮮嫩。仲叫咗條糖醋魚，原來勁大條咯，我哋真係食唔晒。快食完，我哋就 call 車去碼頭，因為我哋唔知道最後一班船係幾點。好彩俾我哋趕到，原來尾班船係9點40分。其實就咁喺岸邊睇，已經覺得啲燈光好靚啊！網上有負評話買完飛上船會再被推銷 VIP 位，感覺不良好。我都打定咗心理預備。上到去呢，甲板嘅船頭同埋室內嘅位置係劃咗做 VIP 位嘅。職員不停咁樣用大聲公推銷，話額外加100蚊 VIP 位咁樣，唔加錢呢，就只可以留喺船尾嘅位置，但係都無損我哋嘅興致。其實睇到嘅景色冇乜太大分別，只係我覺得太嘈，同埋船頂嘅廣告牌燈係紅色，要遷就位置影相，塊面先唔會變成紅色。The next day，今晚6點幾就會搭飛機返香港，所以安排比較輕鬆嘅行程。朝早嚟到田子坊行街，呢度係由石富門建築群改建而成，入邊有好多文創小店、畫廊、茶室、coffee shop， 仲有餐廳，買手信嘅選擇都好多。我行咗一圈，覺得最特別嘅係呢度好多賣旗袍嘅店鋪，喺其他旅遊點我就冇見到啦，而且價錢都唔貴。行下呢，表姐突然有公事要做，所以朝早10點鐘就要飲啤酒啦。我哋再行嘅時候，有大量旅行團湧入啊，突然之間變得好逼。如果大家想輕鬆咁樣行呢，就早啲出發啦。下一站我哋又返嚟南京路步行街，因為呢度有泡泡瑪特旗艦店。表姐盡最後嘅努力嘗試幫佢啲朋友買公仔，好彩我就冇呢個愛好，如果唔係真係好容易破產啊！呢個盲盒熱潮真係好犀利，成間鋪頭都人山人海，好似新年喺日本搶福袋咁樣啊！喺行返酒店諗住拎返行李途中，見到呢間鋪頭嘅招牌，我記得網上推薦呢間小籠包係必食㗎，因為時間所限，所以冇納入今次嘅行程。既然而家遇到，就一定要試下啦。未食就咁睇，已經見到佢皮薄多汁，超爆汁啊！個肉都好鮮味，同第一日嗰間真係差天共地啊！蟹粉小籠，睇個樣都唔使我講啦，已經知係世界冠軍。如果我第一日係食呢間，應該日日都會嚟食。表姐仲要買啲食品類嘅手信，所以嚟咗第一食品商店。原來成間百貨公司咁大嘅，我仲以為係超市嚟添，有成4層樓咁多。熟食乾貨應有盡有，仲有個 food court。我終於有機會試呢個豆沙青團啦，煙煙韌韌都幾好食嘅，就唔算好特別，5蚊都可以一試啊。不過就唔好食佢嘅小籠包啦。返酒店攞返行李就去食呢個旅程嘅最後一餐啊！繼續食小籠包，就咁睇個樣呢，就有少少失望，個皮好厚喎。其實佢個餡呢係好食嘅，都好鮮甜，但係個皮實在太厚啦，我唔中意。我見佢外賣呢係做到冇停手，我諗應該好多本地人幫襯。
佢價錢平，CP 值相對就比較高。如果睇到最後嘅朋友，希望你可以訂閱我，多謝支持，拜拜。